歡迎嚟到菠蘿油第16集。我哋去九 cafe 啊，呢間，佢喺正呢個長居公園隔離就好正咯，即係喺呢度，一陣間可以行。好緊張啊！有好多喎啊！嗱，呢啲就係你帶九 cafe 去九 cafe 嘅問題啦，就係好多狗。咁佢就會好激動，驚咗陣間冇事。佢好激動咯而家，佢話唔可以抱出嚟喎，好似只係擺喺車度。係咪細得滯啊？佢俾你呢嚿嘢？絕對係細得滯啦呢張嘢。但係菠蘿算好乖㗎啦，佢真係冇話大吠啊，就咁即係望下有少少聲咋。佢算好乖真係。哇！呢個狗 menu 好正喎，呢個狗 menu 好厚，你睇下有10幾款喎。你陣間影俾人睇。係咯，我而家唔知揀咩喎。佢有扮即係日式煮法嗰啲咧，咩嗰啲豬汁煮嗰啲，哎呀好正喎！有雞。緊張呢個 menu 我好似未見過一個咁多款可以揀嘅 menu。菠蘿啊，你知唔知你個 menu 揀嘢食個 menu 好多選擇啊？佢而家望緊出邊。係。呢個就出邊就係個長居公園。你望下咯喎，媽媽咧就幫你叫咗Sakura 餅乾，但係睇下食唔食啦。佢可能唔食。咁咧佢有，哇！佢真係好多選擇啦。我估佢咩都唔食。我叫咗呢個咩？牛叫咗個肉咯。有漢堡扒，佢哋一定有漢堡扒嘅人。漢堡扒似，哦呢個好似好啲喎。鹿肉。好多選擇。但係佢人食啲嘢得唔得咧？人食啲嘢唔係好記得喎，好似 OK 嘅，但係選擇冇即係寵物嗰本 menu 咁多咯，好似。仲有啲係 mix 咗嘅。好似俾我睇緊嗰啲狗。點會有咁多豆腐同肉？真係好多喎！佢仲有呢個係低糖嘅牛奶喎，點解會飲牛奶？哦，就係咁啦。呢本嘢就係咁多啦。菠蘿，點解你咁乖嘅？你一聲吠都未有啊！個咿鶯鶯，你一聲都未有，淨係喺度睇嘅你。食花生喺度，你可能聞到好多嘢食味道，又聞到。可能呢一刻菠蘿見到未來嘅佢，老咗嘅佢原來可以係咁嘅樣，佢嚇親。但係其實呢隻狗都唔係白威嚟嘅。阿彌陀佛，求神拜佛，佢唔好吠得，佢一吠哇，震驚全世界。隔離嗰隻長毛嘅呢啲叫咩死啦？臘腸狗。膠子。唔係鉸剪狗，係個花名嚟啫。佢唔係膠剪狗。唔係鉸剪狗係個有一出鉸剪狗係一出卡通片，嗰隻狗個名叫鉸剪狗，所以個花名一見到呢啲就叫鉸剪狗，但係其實佢哋唔係叫鉸剪狗，佢唔係叫長毛臘腸。長毛鉸剪臘腸。死都要加個鉸剪。好啦，而家呢啲咧係我哋人叫嘅嘢食，佢唔耐煩啦，佢都開始叫啦。我哋食咗嘢先，之後就到菠蘿啦。好啦，哇，咁勁啊呢個！花餅餅啊，好靚。哇，好香喎，有啲似，佢個香味有啲似 pancake 咯。係。呢嚿咧？呢嚿係牛肉。牛肉係咩？哇，你睇下。
哇！我以為隻碟係熱㗎啦，原來唔係嘅，即係菠蘿就咁食，即係慢慢餵佢食都得。呢個我食嘅，呢個我食嘅。呢個你食嘅。啊，食乜乜？食乜乜？呢個。佢哋啲狗狗全部着晒禮儀褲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即係驚佢遞起腳屙尿。即係佢哋唔會叫尿片咯，會叫禮儀褲咯。啊，食啊，好彩啫。Good boy。因為其實咧有好多餐廳，寵物餐廳或者一啲餐廳，佢哋講明就係、你帶寵物嚟係得嘅，咁但係咧佢必須要着。落地下，尤其是落地下，必須要有禮儀褲咯，因為驚佢小便啊。咁即係又要清潔，同埋會整污糟個地方，好麻煩。咁所以就有啲咁嘅規例嘅。其實佢咧，你坐喺座位咧都要鋪一塊墊嘅。佢係希望你自己帶塊墊嚟嘅。呢個好嘅聲，其實後邊嗰隻狗係咁喺度嗌。好大聲，好哀怨嗌得。菠蘿係幾中意食呢一嚿牛肉噶。你睇佢食到個樣，嗰隻耳仔分開咗。哇！佢嗰條脷好長，都幾橫，又長又橫。食咗一半，佢已經唔食啦。佢食咗一陣已經。呢隻狗係會食到咁上下，佢飽佢就唔食嘅啫。或者佢冇心機食咯。佢係唔會好似第啲狗狂食。咁睇嚟呢一個 Sakura 嘅。呢個一睇就知佢唔食啦。係。當下飯先。你食緊咩啊？即係個牛嗰啲冇嘥啊？冇味啊。咁都冇嘥咯，可以擺落啲 pizza 度嚇。人食，因為佢冇醃過啊嘛，冇俾佢啦。唔慘啊！邊咁慘啫？哦，你都嗌啦，係咪啊？鬥高音啊，係咪啊？扭計啊！開始喺度劏雞咁啊，喺度嗌。咁容易俾人影響咩？菠蘿？即係有啲猛咯，佢算叻仔啊！真係。係搞咗好耐都未，而家先至開始。有冇興趣食少少啊？3、2、1打。係。而家冇興趣，冇興趣啊！你食啦。完全零興趣。再睇下啲肉啊！呢個已經 ban 咗啦。翻出，佢從來都唔會翻出。好啦，嚟啦！佢一吠，所有人都要靜晒。邊度啫？邊度有狗喺度？呢個唔知。獅子哮，即刻帶佢離場。佢交完，太騷擾啦。佢真係好響啊！成間店都震晒啊！呢啲係頭先 menu 有得食嘅嘢嚟嘅，其實係咁可以買翻去喎。呢度有好多唔同種類嘅肉啦，加埋衫仔、袋仔。すみません。お疲れ様です。はい、これとちょっと待ってくださいね。我哋呢度有冇買咗個玩具俾佢咧？結果冇。菠蘿唔係咁容易買玩具㗎，佢要揀啱㗎嘛。我知佢有冇揀啱啊？冇啊，真係，即係佢其實揀嚟揀去都係啲發聲嘅波啫嘛。好啦，呢個櫻花餅跌咗落地啊！阿仔唔食，結果你食。跌咗落地，個底跌咗落地，個面冇事。冇人理㗎啦。但係我要試下究竟點解？點解啊？點解咧先？點解個仔唔食咯？點解個仔唔食？好多理由。
點解個仔會食先至係要有揾個理由？哦，我只可以話俾你聽。我唔知食緊啲咩，完全冇味嘅，冇味嘅完全。咁你同我食晒啊！真係我唔得啦，真係。呢嚿牛已經完全冇味㗎啦。西施狗，笑一隻。呢間嘢我覺得好正，可以再嚟嘅呢間嘢。我哋去睇櫻花同埋玩散步。等我睇。而家我哋長驅直進，去長居公園。好唔掂啊！喂，唔得啊，好爛啊個 get，真係爛到。咁唔好出啦。好晒啊喂！剪咗佢，剪咗佢。我剪咗你。係爛啊！不過係要話俾大家聽，好多人以為我係鬼仔，啲中文好差，但係其實我啲四字詞唔錯嘅。長驅直進 ，OK。拜。英咖啡，一陣間可以食甜品。好，已經唔知去咗邊啦。啊，喺呢度。好猛太陽，今日有冇搽防曬啊？今日20度都有啊。唔係好記得喎。好熱啊！你會唔搽防曬嘅咩？所以啲冬天衫好多都着唔到啦。好彩帶咗啲薄衫。好啦，我而家行啦，同埋好大風嘅，你睇下，記得。有時會唔記得㗎。哇！大佬咩事啊？飛到我成頭都係。大家咪成日見到我戴眼黑超嘅，因為我係好怕曬到有眼紋，同埋對強光敏感嘅隻眼。OK，thank you。我諗大家好想知嘅係。好啦，嚟到菠蘿呢個櫻花長居公園啊！佢又見到人哋喺度練緊壘球喎，點解咁正嘅呢啲公園咧？呢啲公園係其實係咪就好似香港維園咁樣咯？即係見到當地日本人真係會做嘅嘢啦。會做啊，即係基本嘢啦，即係老師帶學生去上堂，有人練跑啊，伯喺度散步。哇！你應該好開心啦！呢度就真係終於開啦啲櫻花，你搞咗咁耐都係未開盛開，而家終於開，同我菠蘿一齊。係啊，你睇下我大長鏡啊！所以你好開心係嘛？即係你終於同個仔一齊。係啊！終於一齊啦，可以睇上櫻啦。係嘅，但係我對櫻花咧係有要求嘅，即係我係對某啲櫻花就係情有獨鍾嘅，係啦。即係呢啲未得。我係比較中意係呢個吉野櫻。呢啲唔係嚟嘅，呢啲係。咁奄尖嘅喂，但係你難得可以同阿仔一齊嚟啊嘛。係啊，咁我都好開心，即係所以同阿仔嚟賞櫻係同我本人平時去旅行去賞櫻係兩樣嘢嚟嘅。我平時又可以坐喺度齋望住棵櫻花樹嘅，係咯，即係呢個就唔係。咁但係你講下你個感受先啦，你同我仔終於可以同你一齊做你最中意做嘅嘢，哇！有個人大肚喎。咁又點啊？幾人大肚啊？唔係。而家係啊！恭喜佢，恭喜佢！但佢係都要俾人睇嘅大肚喎，成個肚凸咗出嚟係喎。咁熱咯，散熱啊！啲大肚佢好怕熱㗎嘛。好啊，講下啦。係冇啊！我覺得同菠蘿其實呢個係我一路夢寐以求嘅嘢嚟㗎嘛，由細即係養狗之後，我成日都想做。感受係咩？好正咯！但係菠蘿其實係冇嘢㗎嘛，即係鬼識咩？嘿！菠蘿我諗佢係會聞到一陣。佢對人都冇興趣，唔好話花啫。係咯，咁所以其實嗰件事就係有一個好好嘅經驗個體驗。咁就影下相留念，最主要係影相嘅啫。係啊，咁唔係我嗰刻都會開心嘅，即係雖然嗰啲櫻花未必係我最中意嗰啲，但係我覺得嗰件事好。即係有時你行，我哋因為上咗櫻都10幾年啦。有時去吉野山啊，有時去即係呢個九州，有時去京都啊，或者甚至青森。咁你有時係望住啲櫻花，有時都會掛住喺香港嘅狗㗎嘛。但係今次唔使掛住。我試過好多次，唔係淨係望住櫻花，望住同你去睇紅葉都會咁樣嘅。掛住隻狗。即係我就喺度諗啊，如果呢刻我隻狗可以喺我身邊同我一齊
喺度散步係幾好咧。你終於可以啦。係啊，就唔雖然你睇下佢都係推車仔，佢已經唔行啦，好攰啦。咁但係個感覺好正咯，係啊。咁不如你分享下你上櫻嘅心得啦。你咁多年，其實如果我係又未睇過櫻花，第一次想去邊度好咧？京都會唔會太多人啊？仔 ，Let's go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我諗最好就唔好去京都啦，即係第一次唔好去，因為京都幾吃力㗎，你又要行啦，又要搭巴士啦，同埋有好多位咧，真係你基本上係勁塞車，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完全冇晒上櫻個心情。我覺得第一次去咧，簡簡單單，我多數推介咧就係去九州福岡嘅。點解咧？因為首先佢落雨嘅情況少啲，都有落雨。咁但係咧，佢比較穩定啲啊，即係佢唔會話遲好多咯。咁京都唔係即係福岡咧，佢有好幾個公園都好多幾好睇，同埋夜晚有夜櫻睇。咁如果你 miss 咗日頭冇去到嘅，咁夜晚食完飯都仲可以去睇夜櫻。咁呢樣嘢我去過幾次，有一次我帶咗媽咪去，媽咪都好中意。咁我哋又去過啦。咁你講緊係最方便就係福岡啊。咁但係其實最靚咧，我自己中意咧，我係會去佐賀嘅。你好有興趣啊！我都好有興趣，即係食頭啖啲。嚟到呢個菠蘿食雪糕嘅環節都有櫻花味啊！仲要佢個鼻係變咗心嚟嘅，係啊！當然係唔食朱古力啦，但係橙味啊、士多啤梨，其實佢最中意食雲呢拿嘅。佢個鼻，但係佢食得多，第二日都會屙。所以係俾佢食幾啖咯，即係過下癮咯，係啊。好啦，翻嚟先，你話第一次上櫻嘅應該係去佐賀係咪？佐賀喺福岡隔離啫。即係如果你搭車就可能搭巴士要即係個零鐘啦，揸車都又可以食佐賀牛啦，好好食。係啦，同埋可以去喜野嗰度浸溫泉咯。青森咧，青森個弘前公園啲櫻花都好正，好勁，好勁。我會想再去，因為好震撼。係。因為佢嗰度咧，其實品種超多啦。即係如果你話，我未見過櫻花，我冇所謂嘅，我見咩櫻花都得嘅。咁我覺得弘前係幾好，同埋佢係4月幾，差唔多未去到5月啦。咁就所以呢個期有啲人 miss 咗，可能3月去唔到旅行啊。即係咁4月就可以去賞櫻咯。嗰度嗰啲水櫻好靚。OK， 總之我哋嘅結論就係，如果你第一次去睇櫻花咧，千祈唔好去京都。巴啦巴啦！哇！呢張勁喎，你自己 copy 翻。東京都免啦，最好咧就因為實在太多人。唔係，睇下你個心態就係，我想去 shopping，但係我只係想望一望咧，咁你係可以去東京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想去睇櫻花，係啦，就第一次就最好就係去啲冇咁多人嘅地方，例如九州啦或者青森。我哋就係淨係未去過北海道啫。北海道嘅函館嗰個五角嘅，即係希望我哋有一次可以去啦。咁但係呢個就係葉佩文多年嘅心得啦。我就係中意睇紅葉，佢就中意睇櫻花。真係激動！係啊，櫻花其實好講天氣咯，因為佢哋淨係開10日。尤其是呢2年啲天氣就好反常，咁變咗你 book 咗酒店啊、飛機票啊，你可能爭1個禮拜你就 miss 晒㗎啦，真係。我就係今次就係 miss 咗東京咯，即係大家睇我之前東京篇啦，咁我係計足晒啲時間嘅，咁但係有時啲嘢天氣真係好難預測啦。佢落咗場雪，即係1個禮拜前，咁然後之後就未即係凍得滯，開唔到嗰啲花。咁所以有時咧想紅葉咧就反而4啲，因為紅葉咧都有成個月，你可以睇個山，即係啲漸變嗰啲色啊，即係佢未去紅色之前，可能係綠色、紫色或者係橙色或者啡色，都仲有得睇啲嘢黃色。咁但係櫻花就真係得7至10日，冇咗就冇咗啦。有一個地方咧，你係可以望到櫻花耐啲嘅，但係咧嗰個就係叫吉野山。吉
吉野山咧，佢呢個唔好話俾人聽啊！唔推介，唔好推介啦，因為太多人去啦已經。哦，好啦好啦，係咯。葉佩文最中意嘅地方，但係嗰個地方大家都係唔好去，因為太多人啦。唔只係中意咁簡單。係啊，好啦，我唔要你，我唔要你啊！佢中意啦，好明顯佢中意推速度噶嘛，呢隻嘢衰嘢，真係好中意啊！你睇下佢真係好中意速度啊！總之唔喐啊得㗎啦，有嘢睇就得㗎啦。無聊啊你兩仔爺真係好無聊，好唔抵得。好啦，呢度就係想講下我影櫻花咁多年嘅心得啦。咁大家即係其實我都係初哥嚟嘅，即係但係我嘅心得就係睇櫻花同影櫻花咧，都有一樣共通點，就係好睇個太陽喺邊。個太陽喺個頭頂12點鐘曬落嚟嗰時候咧，嗰啲櫻花通常都唔靚嘅，因為係直曬落個面度，咁你冇嘢睇嘅。玩完啦，行完啦，我哋要俾佢落多一嘢啊！樂而忘返啊，係咪啊？佢停唔到咁玩喎。又落地。係最好睇嘅櫻花色，通常係一係朝早8至9點，一係咧就黃昏。當個太陽係斜嘅，咁你就唔喺個面度睇個櫻花，你其實應該喺個櫻花樹下邊望翻上去。咁梗係啦，即係睇個櫻花個嗰塊葉個底啊，就唔係個面啊。因為你啲光係透射咗喺啲花瓣度噶嘛，即係好清楚、好靚㗎。係啦，啲人唔知我乜，但係而家我就話俾大家聽，就係咁啦。而家呢個光睇唔到啊！我睇到啊！係啦，你要喺我嗰位望翻上去，你就見到好靚啦。要喺個樹底咯。係啦，見到啦，大家係啦，咁樣就好靚。無論你睇或者影，你可以企喺度好耐啊！好耐㗎，我可以逐就咁睇成個鐘都得。所以我試過帶我媽去賞櫻，我媽話問我行得未喎？佢哋冇，你冇呢樣嘢就冇呢樣嘢啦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嚟到入油咯喎。但係咧，佢擺咗塊套咗一個咁樣嘅嘥鏡喺度，唔知點解。佢係咩啊？佢唔好掂人啲嘢啦。吸油中毒。哦。即係俾人睇到佢係入緊油嘅，咁我都唔明點解要套咧？點解得咩？唔會啦啩？佢可能唔記得咗呢樣。嚇？咁點啫？咁呢嚿嘢一路擺喺度喎，已經俾完錢㗎啦喎，咁爆嘅一件事，哦，唔記得咗咯。即係其實我諗有失態。勁咧！嗰4字詞，救命！除咗長驅直進，仲有馬有失蹄。我諗你諗呢個煎麵咧，好啊，好食。你 cut off 添啊！我記得係唔錯嘅呢間嘢。試下好冇味啊！呢個。同埋呢個嗱，之前有介紹過㗎啦，即係吉緊信源餅嘅呢個係雪條啊！頭先嗰個係我隻腳嚟嘅。哎呀，大佬啊！成日都係無啦啦惡意入鏡啊隻腳趾。我想破壞佢影食物嘅嘢啊嘛。呢個學生嘅樣。可唔可以加冷啲？好啦，到二奶出場啦。點解菠蘿咁中意呢個二奶？其實有啲似喺北海道嗰張床仔，所以大家都可以好清楚菠蘿嘅 taste 係咩嚟。中意嗰個 size 咯，個質地咯。係啦，即係等於人都有高矮肥瘦，佢就中意呢一個 size 啦。圓咕碌㗎，仲要哇！佢興奮到喐緊啊！拖佢入房，拉佢入房嚟㗎，拉佢去廁所。呢間酒店咧真係好大間個房，你而家知啦。咁但係打後嗰日咧都好享受呢一度。我哋係好中意呢間酒店嘅，即係好舒服啊，
確實係好話我。哇！咩事啊？做咩你影我？係咩？我推應你㗎，唔係我。仲有邊個啊？唔係，我想問，仲有邊個咧？下一集菠蘿個屁股係咁俾阿 Grace 搞啊，條尾係咁俾佢搣啊，都唔停啊！究竟佢咁嬲對住邊個歌手吠咧？仲有啊，呢間鋪頭淨係食豆腐啫，但係真係好好食，大家一定要試下。嗰日落雨啊，但係好彩我哋揾呢個神秘地方去睇櫻花，大家一定要睇啊！真係冇乜人知㗎嚇。咁啊，落雨我哋就去咗呢個大商場，可以落地放狗嘅。菠蘿又好興奮，係咁揀佢啲玩具啦，仲有好多動物可以睇喎，有狗啦，有貓啦，仲有啊，第一次見金魚喎，仲有呢啲老鼠都好受歡迎啊！你睇佢幾開心玩到，仲要係咁食嘢添。中意我哋呢個 channel 嘅朋友仔，記得 CLS 我哋呢一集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。Thank you。今次菠蘿遊日本之所以咁 smooth 咁抵玩呢，全靠有 Mastercard。Mastercard 喺世界各地精心搜羅唔同嘅旅遊優惠同禮遇，由預備旅程開始，優惠涵蓋機票、酒店、交通、租車同旅遊景點，全方位幫大家計劃獨特嘅旅程啊！等你哋可以同摯愛創造獨一無二嘅無價體驗啊！如果你都想了解更多 Mastercard 嘅精選優惠同禮遇咧，可以喺 info box click 入 Mastercard Priceless Special 同 Priceless.com 網站，兩個網站都有最新最齊嘅 Mastercard 專屬優惠同埋唔同旅遊目的地嘅無價體驗活動。下次出發旅遊前記得 bookmark 定啱使嘅優惠啦！帶住 Mastercard 去旅行，我哋個個都可以係旅遊達人。